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今集嘅黃大仙解籤不求人。我哋呢就會講下第三集嘅魯班訓狄。魯班呢就係春秋時代魯國嘅人嚟嘅，原名姓公輸，名班，同孔子呢係同一時代，亦都係孔子嘅同鄉嚟嘅。因為佢呢生長響魯國，後人呢就稱之為魯班啦。魯班呢擅長好多呢木工嘅，係當時一個有名嘅工匠嚟嘅。據說咧，佢發明咗好多咧土木建築嘅工具，例如雲梯啦、鋸啦、墨斗啦、曲尺咁樣，被尊崇為咧建築行業嘅祖師爺。農曆嘅6月13呢，就係魯班誕啦。魯班誕亦都稱之為師傅誕嘅。今次咧黃大仙嘅4句籤文係咁講嘅：牛山之木皆常美，獨惜苦功盡伐他。大器大材無足用，規矩不准怎為茶。牛山之木皆常美，獨惜苦功盡伐他，係出自呢孟子嘅告子上篇嘅。原文係咁講嘅：牛山之木常美矣，以其交於大國也。苦根伐之，可以為美乎？意思呢，即係話牛山上邊啲樹木呢係非常之靚嘅。但係由於鄰近呢大國嘅郊區，經常呢都有人上山呢亂咁劈啲樹木，樹木都被劈光晒啦，個山光禿禿，仲靚咩？黃大仙呢借呢個典故呢，要暗示我哋做人做事呢，一定要留有餘地，平時呢唔可以扯到盡，亦都唔可以趕盡殺絕。如果唔係呢，到應急嘅時候呢，先發覺自己呢係一無所有嘅。而籤目呢，就係叫做魯班訓狄，亦都有人叫做魯班開山。訓狄嘅意思呢，即是話魯班呢訓令門徒嘅話，成咗山咁多靚嘅木材，唔珍惜資源，好好善用呢，亂咁冚亂咁用，到頭來呢，光禿禿呢，就冇一啲適合嘅材料可以用啦。下一句籤文呢，大器大材無足用，規矩不准怎為茶。有人讀過茶字，有人亦都讀過叉字，係解木筏咁解。大器就係指魯班啦，大材呢就指砍伐得嚟嘅樹木。就算呢有大器，好似魯班咁，有大材，好似啲靚嘅木材咁，都冇用嘅。因為如果冇咗啲規矩，即係圓規同埋曲尺嘅話呢，就做唔出一啲木筏嚟啦。呢幅圖呢，就係僕欺女媧圖喎。出現咗喺好多唔同嘅古墓裏面，而呢一張呢，就出現咗喺新疆嘅阿斯塔古墓裏面。僕欺女媧呢，其實係一個人頭蛇身嘅纏繞圖像嚟嘅。女媧手笠住嘅呢，就係一個圓規，而僕欺手揸住嘅呢，就係一個曲尺。兩樣嘢，一個規一個矩，即係曲尺啦，都係一啲量度嘅工具嚟嘅。古人就係用呢啲規同埋矩呢，畫出方同埋圓啦。天呢就係圓嘅，地就係方嘅，象徵住呢人類嘅宇宙觀。當然啦，規矩亦都代表咗一啲標準，引申呢就維持一啲天意同埋法度嘅。全條籤嘅重點呢，就在於規矩同埋訓狄兩個字上面。其實呢，求到呢條籤嘅呢，就係黃大仙喺度鬧緊個求籤者，叫佢哋要好好守好啲規矩，唔好亂咁嚟。縱使呢有如魯班咁叻嘅一代宗師，有牛山咁靚嘅資源都好啦，冇規冇矩，冇定好計劃，設計好制度，然後依照個計劃同埋制度去做呢，就算有大器大材都好啦，都冇辦法發揮嘅。所以如果問事業呢就比較艱難同埋刻苦啦，因為呢魯班呢就係開創咗木工行業。所謂呢創業艱難，一定要沉得住氣，定好計劃，一定要盡心做完佢。事業嘅成功呢，唔係一時嘅，仲要睇後續嘅發展。如果問家庭呢，牛山嘅故事呢，就告誡我哋呢，做事一定要留有餘地，唔可以趕盡殺絕。所以呢，家庭呢就比較一般啦，容易有口角。如果問財運的話呢，就千祈唔好擔得無厭啦，因為呢已經有成座牛山咁多嘅資源，一定要善用。冇亂咁使，如果唔係呢，好快呢就好似牛山個故事咁樣，俾人冚晒啲樹木就光脫脫唔靚啦。
如果問健康嘅話呢，就要睇住啦，規矩不准怎為查，冇規冇矩，健康又點會好呢？所以呢，千祈唔好忽略健康，或者呢可能會有啲隱疾，所以一定要病向淺中醫啦。如果問姻緣嘅話呢，大器大財無足用喎，縱使出現咗有車有樓嘅意中人都冇用，重點呢就係規矩兩個字，要守規蹈矩，要慎防啲小人啦，審慎啲交友。今年呢，一定唔係一個結婚嘅好時機嚟啦。求得呢條中平籤嘅人呢，係俾黃大仙鬧嘅成分居多嘅，所以求到呢條籤呢，一定要心思啦。今集嘅黃大仙解籤不求人呢，就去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